好，歡迎各位，今日係3月20號啊，2026年嘅。咁啊，睇下今日嘅期指操作先。咁啊，慣咗啦，開盤之前咧，睇下琴晚夜期玩啲乜。咁啊，做咗個大跌之後咧，就喺呢個區間度上上落落啦。咁啊畫咗兩個區間啦。OK。咁啊，睇下今日點樣開法啦。好，開始。咁呢個5分鐘圖嚟嘅，咁第一個5分鐘啊，都喺個區間上面啦。咁啊，睇下佢會唔會挫翻落嚟啦？挫翻落嚟，但係又打翻上去，咁啊變咗今日都會預示咗佢應該頭一陣係做升嘅，係啦。咁啊睇啦，咁啊好啦。我哋翻返去1分鐘圖先，係啦。咁啊頭一陣喺度啦，咁呢碌棍就係啱啱開始9點30分嘅。咁9點30分咧，我就打咗啲咩字咧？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嘅免費示範群組啊。咁啊380B，咁380啦，佢第1分鐘上咗嚟啦。咁啊，點解我會喺呢咁快就決定做一個買入嘅動作咧？就係因為佢冇篤到落去啊，係啊，佢挫咗落嚟，再挫翻上去，咁我就喺380度做一個 B 啦 ，buy 嘅動作啦。OK。咁呢個31分啦，咁啊即刻就打埋第一個咩啦？第一個 target 啦。咁啊 CL 就330，330點解 set 起330咧？330就係326，係啦。但係喺呢啲位度啦，輸50點俾佢，因為佢篤唔到啊，咁就上咗去啦嘛。咁啊跌翻嚟輸50點俾佢啦，跟住31分，咁佢已經上咗去我哋嘅。第二碌棍其實已經到咗我哋嘅 target 1㗎，係咁啊俾埋 target 2啦，479啦，其實好快㗎嘛，就係反應要好快一開始。咁第二個 target 好快，亦都將會到埋啦。咁我哋再睇睇嚇，咁同埋喺34分我就食咗第1嘅，係啦，因為中間佢會挫上挫落，係啦。OK，咁啊呢碌棍到埋。好啦，見到個上咗去落翻嚟頂 feel 啦，有啲479到咗呢個478啦，係啦，過咗去翻落嚟，咁到埋嘅，咁啊都循例俾埋個第3 target 啦566，咁啊因為佢上咗去，咁我就將個 CL 位 set 咗去 T2 啦，係啦，咁啊曾經上過去嘛 ，OK。跟住睇，好，boom 上埋去，咁啊去到呢度啦，咁啊531，咁啊將個 TL 位咧531，係啊518啦，唔係531，518，咁啊 set 咗去做 T2 啦，咁啊再跌翻落嚟嗰陣時就喺500嗰度食晒啦。呢個係1分鐘圖嚟，係啦，跌翻落嚟，見佢即係唔多上啦，喺度挫下咁樣。咁啊喺呢啲位就食晒佢啦，咁啊因為都即係都百幾點啦，咁啊食咗就算啦咁樣咯。咁啊結果真係翻落去嘅後尾。我哋轉5分鐘圖就會快啲。係啦，咁啊兩棍嘅啫，其實即係操作好簡單嘅操作，每日即係抽朝頭早10分鐘咁樣，跟住跌翻晒落嚟。OK，咁今日個操作就係咁簡單啦，係啦。咁啊有唔明有問題有討論，想加入呢個免費群組嘅喺下邊留言。OK，多謝各位。